今日帶大家嚟到牛頭角熟食中心，竟然唔係牛頭角出，而係九龍灣出。原來經過淘大花園就可以到到，不過嗰日我哋因為落雨，我哋行咗一條天橋，直駁商場，再入呢個熟食中心。入到嚟之後，梗係要試下充滿地道風味嘅嘢食啦。第一站我哋嚟到堅記，聽講呢一度多年嚟都保持住一啲好親民、好貼地價錢嘅美。大家好，我哋嚟到第一間就叫堅記美食。你未講，我哋今日呢度係邊度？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個牛頭角熟食中心。其實咧係今日咧有觀眾推介我哋嚟到呢個牛頭角熟食中心嘅。咁其實佢係推薦咗北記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第一間咧，我哋就會食咗呢一間堅記先。係啦，咁我哋堅記咧就叫咗呢一個沙律，跟住另外咧叫咗碗粥嘅。因為咧呢一間堅記咧，其實屹立咗喺呢一度好多年啦，亦都係牛下街坊嘅熟食回憶啊！佢入邊咧就有魚片啦、有魷魚啦、花生啦，同埋一啲魚肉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杜杜就唔係好想要魚肉，咁頭先同姐姐講咗，係啦，咁佢姐姐就轉咗其他嘢，咁佢就俾少啲魚片我哋。係啦，因為我唔想有骨喺入邊咧，即係陣間近親就係嘅。可能佢唔俾魚片你，俾咗魚片頭你咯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就試一試呢一個炸兩先。我想講佢炸兩咧，佢個份量幾多喎？我諗大概係有2條腸粉咁上下啦。咁呢度有4項嘅，咁個價錢咧就19蚊。咁我哋碗粥咧就係18蚊嘅。你睇一個麥當勞一個包都賣23蚊啦，一碗炸兩都係一碟炸兩都係19蚊。係啊，其實我係冇嚟過呢一度食嘢嘅。我多數咧都會去九龍灣同埋淘大商場食嘢，但係絕對冇行過嚟。我覺得呢個炸兩咧係唔夠熱嘅，都唔夠脆，唔夠熱。但係整體咧嗰個腸粉皮都 OK 嘅，中正都滑嘅。因為咧佢入邊炸兩最緊要就係食到中間嗰個油炸位脆啊嘛，半脆半腍，你啲醬汁飲索晒咯，但係佢就真係腍。我覺得得個20蚊係冇得去挑剔嘅。咁份量要咁多喎，所以咧，我覺得佢嚴格嚟講咧，係一個幾高 CP 值嘅炸兩。高性價比係唔夠脆嘅，唔係可能係咪因為我哋遲嚟食啊？但係咧，我中意咧佢醬汁咧係有唔擠㗎。我呢啲咁多醬嘅人咧，會狂喺度擠。個粥咧係OK 嘅，即係接受得到嘅，我覺得幾好食嘅。都 OK。嗰個味道好夠嘅，但係我略嫌咧，佢個粥咧就唔係好綿嘅。咁我覺得呢一個都礙於有機會成本嘅關係，因為其實佢都係講緊收緊18蚊啫嘛。但係佢都幾多料喎。用啲米。係啊，就係話呢啲魚肉啊，佢有啲炸米、脆米配埋嗰啲魚肉，鹹鹹地喎。佢唔係魚，佢應該唔知魚肉定豬肉啦，出邊係脆米嚟嘅。好興㗎，廣東粥係好興㗎呢一種嘢。未食過啊，因為你未食過？係啊，因為我食開嗰個艇仔粥咧係有豬皮啊，咁當然佢都有魚片，不過變咗魚片頭啊嘛。不過你係唔食魚片㗎嘛，所以呢個粥就相反就啱杜杜食咯。係啦，就冇骨嘅。冇骨嘅。呢個小朋友版艇仔粥。哇！我哋又嚟到今日粥品日記喎。係今日要講咩叫粥品日記？因為知道鑑記咧嘅粥品係好出名嘅，咁但係為公平起見咧，我哋就嗌翻同一樣嘢。呢個 PK 菜嚟。係啦，咁就嗌翻呢個艇仔粥同埋呢個炸兩。我已經留意到咧，佢有啲嘢唔同㗎。分量唔同。堅記真係多好多嘅，嗰碗粥咧就大啲啦，同埋嗰個炸兩起碼多一半。鑑記好似個誠意搭夠多少少，因為佢有我最中意嘅麻醬。我頭先睇過咧，佢嗰個艇仔粥咧係勁多料㗎，佢係會有柴魚啦，亦都會有豬皮啦、肉碎啦、魚碎啦、魚片啦、花生啦，佢基本上成碗粥都係料。同埋我睇得到咧，佢嗰個粥底嘅 texture 咧，應該係結好多，同埋綿好多。係啦，咁鑑記咧，其實佢哋除咗做油品之外咧，其實佢哋最出名都係廣東粥。所以我對佢哋嘅粥咧係幾大期望嘅，勁多料喎！你睇試啦，我要試啊！
可以求其包啖粥咧，都勁結啦，同埋勁多料。有住熱下。覺得咧湛記嘅艇仔粥真係好好味，啖啖都係料，你就明啦。佢真係啖啖都係料，仲要個鮮味出嚟啦。個粥底係夠結夠綿嘅，佢呢個係完全冇鹹肉嘅，但係佢個味道係鮮甜香，而且咧佢當然啦，因為佢料多嘛，咁料多其實咁就當然個粥梗係好食噶啦。其實咧，佢有嗰種鮮嘅鹹香味啦，同埋咧佢有啲爽脆嘅口感喺個 texture 入邊嘅。頭先爽脆嘅口感咧，就淨係得魷魚同埋個魚片頭嘅係啦，但係而家你成個食落去一啖咧，每一啖咧你都會 feel 到一啲爽脆嘅嘢喺個口度出現啦，同埋有嗰種鮮味咧係會慢慢滲出嚟嘅。頭先我咪講過話一定要有豬皮嘅艇仔粥，佢呢個有魚。同埋我覺得佢嗰個粥咧嘅綿滑度咧係真係好似真係食緊粥，唔係飲緊水嘅。即係我覺得嗰個感覺係十分之高質嘅呢一個。即係高質。再計埋呢個價錢嘅話咧，呢一碗嘅艇仔粥啦，我諗我都真係俾佢9分到80分嘅，或者9.5分到80分，我覺得好 OK。好好食。佢個皮好似薄啲。係啦，佢個皮咧好似滑啲薄啲嘅，佢唔脆我都。係啦，但係入邊就鬆軟嘅。係啦，因為入邊你見到啦，呢個嘅風氣咧，嗰個氣泡嗰個位置係多過頭先堅記嘅，咁所以佢咧相對上個口感會鬆軟啲，但係都係夠脆咯，我略嫌。但係佢個皮係滑啲㗎。佢個皮係滑啲嘅。真係滑啲㗎。係啊，佢話炸腸係11蚊，呢個炸腸啊嘛嘢。炸腸11蚊，然後我哋個艇仔粥係16蚊啊嚇，越嚟越平。有冇個位數出現啊？我哋可能一陣咧食飲嗰杯嚟8蚊。我覺得佢係有麻醬同埋有嗰個鬆軟度咯，都 OK 嘅。不過真係炸兩爭咁啲係都得嘅口感。所以我覺得兩間嘅炸兩我都講得一般嘅。係啦，但係個價錢真係特價。個價錢就10分。價錢滿分。係啦，價錢滿分。味道爭少少，唔係味道嗰個texture 爭少少。我哋嚟到第二間啦，有唔係第三間嚟嘅。係就係北記啦，食呢個豬扒雪菜。出前一丁。其實就唔係出前一丁嚟嘅，本身咧就我見到啲人咧就話係大光麵嚟嘅。我聽都未聽過大光麵，有咩年代嘅呢個？咁咧大光麵咧其實就係香港嘅公仔麵嚟嘅。咁佢入邊咧就係冇味粉啦，冇麻油啦，咁跟住之後就係純粹麵咯。哦，冇味粉冇麻油冇麵。係啊，有冇麵？而家咧已經係冇晒，因為大光麵咧已經停止出產啦。咁佢哋咧就淨係有出前一丁嘅。咁有觀眾話咧，呢一個奶茶咧就係用瓦煲沖嘅，咁所以咧都比較出名。你覺得有冇分別啊？頭先我想拍個 shot 咧，就係用瓦煲沖嘅，但係因為咧個廚房咧將呢個沖奶茶質到好入，係啊，咁所以咧鏡頭咧要拍到嘅話，就要入人哋鋪頭就唔係幾好意思。個呢個奶茶咧佢冇咁 rich 嘅，即係佢冇咁厚嘅。哦，但係咧佢係雖然薄得嚟啦，但係個茶味同埋個奶味係好濃郁嘅。只不過飲落嘅口感咧，佢唔係好 creamy 嗰種嘅口感。佢係好重茶味。個茶膽好濃嘅奶茶，佢係茶味仲濃過個奶咁滯啊！即係佢個茶係 over 過個奶，因為之前我哋飲嗰啲都係偏 balance 噶嘛。佢呢一個咧係茶膽比較濃嘅，但我覺得就係之前我哋成日講嗰啲茶檔嗰啲風味嗰啲咯。嚟試呢個豬扒，呢個豬扒係咪生煎豬扒定係生炸豬扒嚟嘅呢個？佢有冇講啊？有冇講啊？哦，咁入去呢個豬扒好香，我仔就食有啦。嗱，佢有少少鬆肉粉嘅，好少，但係唔厚嘅。星期一佢醃得唔耐嘅，但係咧佢嗰個嘅甘香咧，同埋嗰種嘅胡椒冇胡椒黑白胡椒嘅感覺嘅，佢有少少，我覺得。都話有者但係我覺得佢個鬆肉粉都偏多喎。個雪菜出色，我覺得個雪菜係出色過個豬扒嘅，因為豬扒咧係食得出有鬆肉粉啦。然後咧，
雪菜咧，佢係新鮮嘅，唔會太即係佢咧係偏鹹，因為佢要撈麵噶嘛。咁但係佢係有爽脆同埋啱啱好嗰個鹹度，撈麵其實係好食。同埋佢啲肉絲咧都幾大嚿㗎，係成嚿豬肉咁同埋佢都嘅擺落。備得幾多喎？佢大概係1/4度喎。好，跟住我哋試佢嘅雞翼。呢隻雞翼咧係以前年代咧醃完之後煎嗰只咯，即係最煎啊，即係唔係生炸嗰只係喎。山楂傳統嗰只，好食啊！呢個我中意佢嘅雞翼。最傳統嘅話，你要去翻100年前喎。係飲晒杯凍檸茶，都未食晒個麵喎。覺得個麵有啲鹹，嚟叫雪菜就好了，即係豬扒就不了。我唔知佢今日醃到咁定係平時都係咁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呢個雪菜肉絲係本身鹹。我知啊，但係我見好多雜誌啊，或者係OpenRice 都推介佢個豬扒麵啊嘛，所以我先嚟。但我覺得個雪菜係幾好食嘅，但係個豬扒咧好似仲鹹過好似同個雪菜差唔多鹹咁啊。嗱，我會推薦係咩？雪菜雞翼麵。雪菜雞翼麵，不過個雞翼要領上。係啊。我哋頭先有好重要嘅資訊唔記得咗講。呢度係冇冷氣嘅。其實係咯，所以我都係咁飲嘢。呢個係個風扇啦，晏晝。但係咧，我又見到咧，佢話冷氣開放喺牛下合利嗰個鋪頭。我唔知係咪夜晚咧呢度先有冷氣。我哋今晚會你喺呢度食飯嘅，咁所以我哋今晚再嚟食。但係而家呢一刻咧，呢一度係冇冷氣嘅，同埋都冇人食煙嘅。係啊，暫時咯，朝早係冇嘅，係啦同埋都幾多風扇嘅，所以都唔係好覺熱。唔好咁講，入邊咧都幾焗啊，即係爭啲缺氧。翻嚟咧，呢度係涼爽好多嘅喎。係咯，原來喺入邊咧，我覺得涼咧係純粹係啲風扇揀吹住。如果再熱啲，即係可能30幾度嘅時候，可能大家嚟就會覺得好熱啦。但呢個就係熟食中心嘅文化啊嘛。係啊，企好，排陣。講起牛頭角熟食中心，一定要講返頭先我哋經過嘅淘大花園。並唔係同當年沙士有關，而係去返上世紀70年代。當時淘大花園擁有全港最大嘅桃花大同豉油廠。當年九龍灣仲未填海㗎。據資料所顯示，佐敦谷仲係木屋區。呢一座巨型嘅工廠就好似一個核心嘅心臟，每日發出濃烈嘅豉油香，你每一啖空氣都會聞到陣陣嘅豉油香味。喺嗰個年代，香港工業起飛，九龍東聚集咗無數工廠妹同埋藍領嘅工友，有工人嘅地方梗係要有飯食啦。呢一班街坊需要大件夾抵食夠鑊氣嘅飯餸，就係呢一份強大嘅需求，孕育出當年無數喺街邊嘅大排檔。講返60年代先，60年代落成嘅牛頭角下村，當年第8至14座樓下，可以話係九龍區最鼎盛嘅平民美食天堂。嗰陣時嘅大排檔係冇冷氣、冇靚裝修嘅，每晚啲人都係坐喺街邊接台接凳，聽住大排檔啲呼呼聲，大廚喺熱熱嘅天氣入邊火光紅紅不停咁樣拋鑊，推車仔咧就多數都係賣白粥腸粉，去到打冷小炒都有，每晚都係人聲鼎沸㗎。嗰種充滿生命力嘅牛下風味，絕對係一代香港人嘅集體回憶。好多人以為隨住10幾年前牛下全面清拆，呢一種街邊人情味已經灰飛煙滅，但其實當年政府將呢一批最核心嘅老字號收咗編，全部封印咗去我哋今日喺呢一度嘅牛頭角熟食中心入邊。呢一座平平無奇嘅地方，根本就好似一個挪亞方舟，載滿咗70年代屋邨嘅回憶。唔該。呢個係亂入嘅 event 嚟嘅。係啊，咁咧大家咧就可以攞一嚿石頭啦，咁就去翻東九嗰個藝術中心嘅地下嗰度去畫嘅，咁成個費用咧都係免費嘅，我覺得好好啊呢個活動。哇！咁快我哋就畫完啦，我諗我哋大概畫咗30分鐘到啊，total。係啊，原來咧
30分鐘都幾快完。咁在場咧都會有小朋友啦，有成人啦，有老人家啦，都喺度畫緊嘅。咁我哋就畫完啦。好，1、2、3，揭曉。我呢個咧好簡單嘅啫，我呢個係布布同埋嘟嘟，其實就係取自於我哋中意嘅布布同1、2公仔啦。跟住咧就係充滿咗彩色嘅色彩，所以側邊咧會有啲彩帶啦。我都覺得你嗰個好靚，我覺得你嗰個咧係好有藝術感啊！我呢個創作我係唔知我自己畫緊啲咩嘅。佢將佢個腦嘅嘢咧擺晒落嚟，但係我好中意呢邊咯，覺得呢邊好靚啊！原來咧佢呢一個活動咧就係連埋佢嗰個有個活動裝置啦，咁就可以用翻180蚊咧入去睇翻嘅。咁但係如果咧係免費入場嗰個咧係觀賞咧就26至28，30個都會有。我相信冇乜人有機會冇乜人留意到呢一幅其實係香港嘅地圖嚟嘅。個咧係啟德國際機場嗰條跑道以前。然之後咧，再拉遠少少，你會見到呢一度係沙田嘅城門河。然之後呢一個位置係香港島，南丫島。晏晝我哋就見識過靚竹同老字號啦，而家入夜啦，梗係要去牛下精神最精華嘅靈魂所在，就係大排檔。你覺唔覺得今日個 setting 有啲唔同啊？同今日哦，今朝係冇呢塊布噶嘛，呢個而家好似咧，夜晚嘅時候冚晒，應該係開冷氣。好似有啲屠房咁，我覺得。我哋今晚咧就係食呢個牛下合理啊！本身今朝咧嚟到呢個牛頭角嘅時候係大概11至12點左右啦，跟住而家咧就係7點27分。同今日我完全以為去咗第二個地方咯。係啊，嗱，但係咧，我哋暫時冇人食煙嘅。係啊，要講咗先，因為咧好多我哋嘅觀眾同我一樣都係唔食煙嘅。係啦，二椒炒蜆。佢頁都係咁寫嘅喎。佢頁頁都話自己熱門小菜。咦係喎，咁就大鑊啦今次。咁快就嚟到呢一個熱辣辣要食大排檔嘅時候啦。今次咧就有4個選手，第一個選手就係醉嘅代表醉豬手，然後第二個代表就係紅燒嘅選手，就係紅魚夾，跟住之後就會海鮮嘅選手，招牌炒辣蝦，最後就係蔬菜界嘅選手，就係四季豆。然之後跟住我哋有呢個啤酒界嘅代表十波喎，串線好似賣廣告。呢個650毫升裝巨罐裝，頭先我以為係500 ml 嘅啫，原來佢係巨罐650咯。佢呢個係38蚊一罐。係啊，巨罐。係啊。好。我覺得乳鴿咧係用手食咯。係。我覺得個乳鴿咧，佢唔係好鹹啫喎。嗱，我乜都未點㗎嚇。我覺得佢乳鴿好食喎。嗱，佢個乳鴿咧就70蚊隻嘅，都唔係話好平嘅咋。但係咧，佢真係炸到皮脆，然後咧仲有肉汁喎。佢個皮咧唔夠脆。嚇！我覺得個皮好脆。我覺得可以再脆，因為我食過啲紅燒乳鴿咧，佢個皮係更脆嘅。即係佢係脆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可以更脆。因為我就唔點鹽嘅，同埋咧我幾中意佢呢度嘅乳鴿啊！正常紅燒乳鴿本身係自帶鹹味啊嘛，佢呢個係冇鹹味嘅，食到係冇乜鹽分嘅。佢呢個咧點嗰個粉咧，佢唔係純粹係還鹽味嘅，有啲乾水嘅感覺，所以佢唔係好鹹嘅。醉嘅代表凍豬手，醉豬手。佢染呢個汁咧係辣辣地、酸酸地啦，但係好老實講啊，呢個醉豬手係唔醉嘅。我覺得冇醉嘅，我試下就咁食先。但係我覺得佢好韌咯，即係咧，佢個皮咧係煙韌嘅，但係佢好似過分煙韌。
佢 over 咗，我幾中意呢個 texture，我咬唔到啊！直情，你睇下我成塊皮喺度喎。因為咧第二啲嘅醉豬手咧，個皮好脆啦、好跣啦、好 firm 噶嘛。佢呢一個咧就係、有啲韌韌地啦，但係你係咬得開嘅。反而我呢塊咬唔開，可能咁啱啫。好，我哋但係咧，試一嚿。但係如果你同我講呢個係醉豬手，我覺得係唔合格嘅，因為冇醉味啦。我以為咧佢係豬手一隻，即係大嚿啲嘅。因為佢張圖都係大嚿啲嘅喎。係啦，佢同圖文不相符啊！佢係一粒粒嘅，即係豬手粒咯。但個皮我真係覺得好韌，我食咗第三嚿，真係覺得好韌表。其實我幾想試呢個啊，招牌辣蝦。佢呢個係似避風塘嗰種炒法。個蝦我覺得合格嘅，佢係爽啊，同埋佢個蝦味咧都算濃郁嘅。實嘅呢個，同埋新鮮嘅，食得出。同埋個殼都可以食埋嘅。我食咗個殼啦，得翻個頭啫。我覺得呢一個會係唔錯嘅選擇，真係幾好食。係啦佢嗰個辣味咧係避風塘嗰隻辣，即係咧輕微咁樣掂下，但係又唔會話好辣，但係又唔會話令到你唔過癮嘅。佢唔會持續喺你個口度好耐。一兩下，跟住就冇咗一兩下咁樣。佢過癮嘅呢佢嗰啲蒜咧，嗰啲炸蒜咧，哇，好食啊！唔夠同埋佢唔鹹喎。個。係係，佢最緊要係佢唔鹹嘅係啊感覺。就咁食佢啲炸蒜咧，正喎。而家目測咧，呢度都起碼有10幾隻蝦嘅。OK 嘅，佢係一路白，一落發係啦，一路發，幾好聽。啊，sorry，手指公。嘅。我啱啱俾手指公。OK，就乾麵四季豆。試下先。嗱，首先試咗個四季豆先，夠火候嘅。肉碎啊，我覺得你就不得唔夠多俾我啦。我覺得幾好食嘅個肉係啊，香酥㗎。鹹香，佢個四季豆咧係走過油嘅，佢係學你話齋有蘿蔔仁啦，咁所以成件事就好香啊！因為成個 combination 係非常之香口嘅。我覺得今日咧除咗個豬手有啲失望之外咧，另外嗰三碟咧，我覺得嗰三碟選手都非常好。但係如果要我揀一位 MVP 出嚟咧，招牌炒辣蟹。第二個我會揀招牌炒辣蝦。第二個我會揀個四季豆，之後先個乳鴿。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咧菜咧走咗油咧就一定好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係炒辣蝦，然後乳鴿。因為乳鴿咧，我覺得佢呢一個鹽咧調得幾出色，係有誠意啲。咁去咗我哋今日咧總共咧就去咗4間餐廳啦，亦都咧去亂入咗咧一個免費嘅石頭嘅工作坊。係。咁再加上咧，就係我哋去 explore 咗牛頭角下村啦、上村啦、淘大花園同埋九龍灣嘅一個地標，亦都行入咗呢個街市。我覺得成個過程入邊咧係講最有記憶點啦。apart from 食嘢咧，其實就係我哋拍咧牛頭角下村咧個中央廣場啊。下邊咧有嗰啲19嘟嘟年啊、1970幾年啊、2010幾年啊，落成嘅唔同嘅部分，關於牛頭角下村嘅歷史，幾有值得回味嘅。雖然我哋唔喺牛頭角下村呢一度生活啦，但係其實當你走去呢個街市嘅時候咧，婆婆都話：哇！呢個街市咁多菜賣，咁多嘢賣嘅，好齊全啊！之後我就同佢講。其實你有冇諗過呢個街市咧係 support 緊成個牛頭角嘅居民？呢個數值中心咧，其實日頭啦同夜晚啦，你好似去咗兩個截然不同嘅地方。牛華合利啦，佢就拉晒啲簾啦，就開晒冷氣啦。但其實日頭嘅時候，其實嗰度係賣粥啦、賣點心啦，甚至乎係一個有茶記嘅地方。我覺得呢一個係幾百變啊！嗰種嘅精神係。永遠喺一個逢隙之間咧，都會有生存嘅空間。多謝觀眾推介咗我哋呢個熟食中心呢個街市啦，因為覺得佢好似係咁講啦，好百變啦，好似24/7
無時無刻都 run 緊咁樣咯。咁其次咧，我記得有記憶點咧，就係東九龍文化中心嗰個石頭嘅活動，令到我會聯想起呢個牛頭角下嘅精神，咁啱 link with 呢個精神咯。而家咧變咗上下村係重新裝修咗之後咧，其實佢都會有嗰種。即係話翻俾你聽，以前係點啊？我哋以前牛頭角下村上村係點樣？幾時重建？幾時動工？唔係一個普通嘅屋村，唔係一個新嘅屋村，靚靚仔仔咁就算啦。咁樣係好有歷史價值、好有意義，要堅守住自己一個本分同初心嘅感覺。咁巧真係好，即係個意味，我覺得今日都幾 touch 到我嘅，係啦。同埋嗰個石頭嘅工作坊咧。原來佢係同嗰個藝術裝置啦有掛鈎啊！原來石頭都可以做藝術裝置。係啊，所以你即使咧紋出到一碌木或者一嚿石咁樣都好啦，你都可以喐㗎。所以唔緊要，最緊要咧係諗得到同埋試得到，同埋究竟踏出自己 comfort zone。係啦，最緊要有行動。係啦，石頭都係有行動。何況係你咧？我哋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嘅話咧，就記住 follow、subscribe。咁記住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係啦，最緊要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 ，WhatsApp channel 都可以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我急不及待想試佢嗰個。你係咪又要剪落去啊？有麻醬啦，同埋佢個。呢個要剪落去。